而家嚟到嚟去上水塘先啦。啊，香港仔，香港仔輪椅徑呢度，你一行去水塘。幹勁十足，會有停。樹的故事，落雨有因。1公里就行到香港仔，上水塘0.35。喺引水道望落下邊嗰個上水塘去睇吧，而家仲有行過去。呢度去灣仔峽道，呢度係香港仔上水塘。新嘅嚟到上水塘，呢度上下水塘。可以出去㗎，依家唔得喎。係啊，好大水，好靚啊，可惜就冇得出去啊，嗰個攔住咗。有上水塘，行落去下水塘，咁啊就出返去啦。我晏晝2點鐘先開始嚟，好可惜㗎！以前嗰個話俾入嘅，依家俾佢圍住咗入嘅呢個水管路。睇下呢個石頭咧似乜嘢啦？好似魚咁樣。而家嚟到下水塘啦。下水塘嘅水咧就冇咁澎湃嘅，香港就係水塘啊，教育嘅。